今朝一早起身咧，就係整蛋糕啊！咁咧就我整過好多次啊，包括戚風蛋糕啊，呢個係海綿蛋糕。咁但係咧好多次啊，咁多次咧都失敗嘅。一係咧就係個蛋糕咧就爆，好似火山爆發，同埋下邊咧嗰個即係我依家轉一轉下。下邊個位咧，一係咧就係凹陷嘅，係今次咧就係真係成功咗啦，所以咧我要記錄一下，作一個留念咯。因為其實話易唔易，話難唔難嘅，即係想話即係整到咁咧，即係我睇人哋整咧就覺得好易，咁但係到真係自己試咧，嘗試咗好多次都係失敗嘅，所以咧呢個嚟講咧，我係100%滿意喺呢個時刻嚟講，因為要做好咗個底咧，先至可以進一步咧再擠個奶油啊成啊，因為你連個底都做唔好咧，根本就唔使再講其他噶啦嚇。咁啊即係凹凹凸凸啊咁樣唔平整啊，咁整落去都係唔會靚嘅。咁咧就係咯，今日非常開心。